米粉我哋炒係浸水嘅咩？你冇俾佢漲咗，俾佢發咗先變咗硬。我攞熱水嚟煮佢咧。哦，你係攞熱水水，就係你又愛擠多水落去炒咯。哇！炒呢個都要炒咁耐啊！炒俾呢個我炒好耐㗎，先至佢個味先會咩㗎？大概幾耐啊？10分鐘啊！而家啲咁樣炒啊？哇！好嘥時間啊！